Hello，歡迎嚟聽盲盒講古仔，記得第一時間訂閱呢個頻道啦，順手點翻個讚、轉發分享啦。第847章，杜火兒被搶咗。喬晚堂走咗啦，係一步三回頭，依依不捨嘅嗰種幽怨嘅眼神，簡直睇到蘇玲個心都毛晒。佢唔夠膽正面去望，只能夠一味耷低頭閃避。充滿咗歉意，呢一種耐人尋味嘅古怪嘅氣氛，梗係瞞唔過心水清嘅杜火兒啦。於是佢就有意幫蘇玲化解尷尬啦。杜火兒劈低個水壺，朝早嗰陣呢，我聽紅婆前輩話，佢晏晝要幫喬氏先族行一轉，為晚上帝后送啲嘢喎。就算有雌龍行車代步飛行啊，咁一嚟一回至少都要半日時間啦。與其坐喺度齋等啊，不如過去親傳弟子嗰邊行下，搵井冠雀傾下偈，順便同佢 say 個 bye 嘛。畢竟啊，今次可以搵到秘寶，成功挖到2000萬嘅中品仙晶，都有佢嘅功勞噶。講得有道理。行啦，我哋一齊去。唔好唔記得表示啊！人哋雖然係水運仙界嘅大弟子啫，之大俗話都講禮多人不怪嘛。身為修行者，真仙16品以下，邊個會唔在乎實打實嘅仙晶資源先得噶？蘇玲摸咗下三袖籠，喺裏邊揾出一枚裝住300萬中品仙晶嘅乾坤袋啦。好，呢啲係井師兄應得嘅。兩個人一邊講，一邊就向住院門行過去啦。但係就喺呢陣時，卓小鼎療傷嘅密室裏邊有把聲就響咗起身啦噃。蘇玲啊，呢啲極品寶氣丹好難煉化，你可唔可以入一入嚟幫我調色啊？蘇玲腳步一停，將裝住仙晶嘅乾坤袋交咗俾杜火兒啦。嗱，因為咁啊，火兒，你幫我多謝井師兄，我就幫小鼎療傷。如果日後有緣相見呢，我就再親自同佢講多謝啦。OK， 冇問題，好快返。講完，佢化成流光，消失唔見咗啦。蘇玲直奔密室啦，嚟到卓小鼎隔籬，仔細咁查睇咗喬晚堂送過嚟嘅寶氣丹，跟住盤膝坐低啦，靜心凝神。佢口吐俗氣，掌心貼咗喺卓小鼎嘅背脊度，神情好嚴肅嘅。我而家用仙力貫穿你全身嘅經脈，你自己運轉到丹田嗰度溶發丹藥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心急食唔到熱豆腐噶。呢啲係極品寶氣丹嚟，藥效好犀利噶，絕對唔係我俾你嘅寶氣丹有得比噶。卓小鼎眯埋眼，岌咗下頭，氣息沉澱。而另一邊，杜火兒嚟到水運仙界親傳弟子嘅宅院龍蛇院，啱啱靠埋主大門啫，佢就被守門弟子攔咗落嚟啦。我呢係嚟拜見井冠雀井師兄噶。杜火兒放低姿態，抱拳行咗一禮。守門嘅兩位弟子面無表情，有冇入院請假啦？冇喎。企喺左邊嘅守門弟子嘴角戚起一抹嘲諷嘅神色，切，冇請柬，你喺邊度嚟就翻邊度。呢處就唔係人人都入得嘅外院，更加唔係阿貓阿狗都可以嚟跨嘅地方。你嘅修為呢？佢話音一轉，上上下下咁打量住杜火兒，區真仙一品嘅仙靈，睇來根基都仲未穩。你周身散發嘅仙力波動之中，仲帶住雷劫力量殘留。哼，諗落你啱啱突破真仙境冇幾耐啫。佢係一眼洞悉啊，跟住態度就居高臨下咁啦。你屋企主人係邊位啊？杜火兒有啲扯火啦，兩隻手叉住條腰。佢跟住蘇玲從華夏到仙界，幾時受過咁樣嘅羞辱啊？以前就係道門山嘅小祖宗嚟噶嘛，雖然話被名牌限制咗自由，只但係講到底係身份地位極其之特殊嘅存在，起碼就冇人夠膽當住佢嘅面公然咁潤佢嘅，更加唔好提攞咩阿貓阿狗嚟形容佢啦。後嚟識到蘇玲，佢化身為人人都驚嘅杜小魔，大殺四方，名揚華夏。乜鬼係守道者柳三生，佢都從來冇擺喺個心度嘅。就算係面對洛塵、姜常臉、喬晚堂等等一眾至尊大佬，佢嘅本心依然都仲係道門山上嘅杜火兒。
係嗰個中意食糖、中意搜集糖紙、自帶驕傲嘅杜火兒。見到杜火兒唔出聲，嗰個生得大大嚿嘅守門弟子態度鬼咁挫嘅。喂，啞咗嚟你！日日想見鄭師兄，想同鄭師兄拉上關係嘅人大把，你算乜撚嘢啊？企喺右邊嗰個守門弟子又加把口啦。哎呀，唔好嚇佢啦，再嚇估計瀨尿都似啊！兩個人放聲大笑，肆無忌憚。杜火兒徹底火滾啦，佢拿住乾坤袋嘅右手練到格格聲猛咁響嘅。然而嬲還嬲，佢就唔係傻嘅。對方着住嘅深藍色長袍上邊繡咗3滴水珠圖案嘅，呢啲就係水韻仙界內門弟子嘅象徵啦。而要成為內門弟子，就必須係真仙5品打上嘅修為。雖然係眼火都爆，但係杜火兒再三壓制住想出手嘅衝動，憤然咁擰轉身啦。正所謂好漢不吃眼前虧，打唔過啊，走咪係咯。企喺右邊嗰個守門弟子唔笑咯噃，勾起手指，人可以走，啲嘢留低，你手裏邊嘅乾坤袋我要啦。杜火兒冇騷佢，繼續向前行。乾坤袋裏邊有300萬中品仙晶謝禮噶嘛，係蘇寧為井冠雀準備嘅。如果俾人搶咗去，佢就自問冇面翻去啦。同時，杜火兒自帶嘅驕傲，亦都唔允許佢呢陣時認低威，做嗰啲人口裏邊所講嘅阿貓阿狗。佢跌埋心水，即時就施法鏈訣，身影喺原地渙散啦。你走去邊啊？身後嗰把聲好暴戾嘅，一隻大手憑空凝聚，化成咗4方光罩，阻斷咗杜火兒嘅去路。而下一刻，嗰個牛高馬大嘅守門弟子隔空攝取，個樣係得得戚戚咁嘅。杜火兒心裏邊一驚啊，佢只係覺得拿住乾坤袋嘅右手已經空空蕩蕩啦。佢塊面仔谷到紅晒，喺對方施放嘅仙力威壓之下，寸步難移。嗰個生得好大隻嘅弟子輕描淡寫咁抹除咗乾坤袋口嘅封印，用心神感知咗一下，哇，大手筆，整整300萬中品仙晶啊！唔錯唔錯，守門成半年啦，今日總算俾我撞到一隻肥羊。佢貪婪咁舐住嘴唇，對住另一邊嘅同伙用秘術傳音啦。嗌人起下佢嘅底，係內門邊位師弟或者係師妹嘅仙氣之力。到手嘅資源，我就唔捨得嘔翻出去。嗱，老規矩啊，一人一半。右邊守門嗰個弟子眼角生咗一笪黑拉嘅，一聽乾坤袋裏邊有成300萬中品仙晶，即時就激動到癲咁滯。得，我即刻安排啊！大隻嘅弟子有吩咐啦，查仔細啲啊，尤其係蔣師兄嗰邊，多啲探下佢手下人嘅口風，究竟係想過嚟拉關係嘅，定係真係同佢有牽連？呢一點千祈唔好疏忽啦。黑拉弟子依咗下個嘴，得啦，明嘅啦。第848章 BB 我委屈啦。杜火兒係萬萬冇諗到，喺光天化日之下，呢兩個小小嘅守門弟子竟然夠膽明目張膽咁打佢腳骨，搶走咗佢為井冠雀所準備嘅謝禮。係整整300萬中品仙晶。當然啦，呢一啲多修行資源，對於成功揾到秘寶嘅蘇寧嚟講，就並唔算得咩嘅啫。然而對方擺明車馬咁嚟搶奪嘅羞辱方式，杜火兒係確實接受唔到。佢企喺大隻佬弟子所釋放嘅仙力光罩裏邊，連塊面仔都谷到變咗紫色啦，兩隻手緊緊咁拿到實。佢冇反抗，唔再掙扎啦。有嘅只係睇向死人嗰時嘅憐憫，係嗰種一啲都冇收埋嘅同情嘅神色啊！做咩啊？你好想殺我啊？嗰個大隻嘅弟子背住隻手行過嚟，閒庭信步咁嚟到杜火兒身邊。你又唔係第一隻肥羊，亦都唔係最後一隻。俗話都有講，大魚食細魚，細魚啊食蝦毛，蝦毛啊食爛泥巴。你唔識得內院啲規矩唔緊要，翻去問下你屋企主人啦，諗落佢清楚嘅。講完，佢切咗仙力光罩，
帶住警告嘅意思，又講：你咪使自走啦，我唔俾你走，你啊插翼都難逃啊！杜火兒好鎮定，你喺度調查我嘅底細？嗰個大隻佬啪咁打咗個響指，聰明喎，外院又好，內院也罷，魚龍混雜不得不防嘅。如果你屋企主人真係同井師兄有舊，咁先前發生嘅一幕就係誤會。300萬中品仙晶，我會冚唪唥還翻俾你，絕對係一塊都唔少嘅。而調翻轉頭咯，龍蛇院嘅守門弟子，放眼成個內門，唔知道有幾多人為咗呢個位爭到頭崩額裂啊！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就係因為有油水可以撈，大家都想同一眾親傳弟子扯上關係，識得嘅唔識得嘅，就算有請柬齋手，都仲係需要我等守門弟子幫佢通傳，傳音費、走笛費，少嘅呢就幾百塊下品仙晶，而多嘅就要成10幾塊中品仙晶嘅酬勞，或者係外界流通嘅丹藥、草藥，喺呢度冚唪唥都好使嘅。我使咗成20萬下品仙晶先至謀到呢個位啫，仲要諗辦法喺我守門嘅呢3年裏邊撈翻嚟噶嘛。杜火兒夾硬忍住把火，你要辛苦費，我俾你咪係咯，一人1000塊中品仙晶，剩低嘅還翻俾我。呢件事到此為止，我既往不咎。嗰個大隻佬弟子微微一愕，佢先係覺得有啲錯愕，跟住就咔咔聲笑啦。你拋我浪頭，我第一日嚟內院咩？你估你隻塞豆窿啊？聽你咁意思，有後台咁話咯。我只問你一句，乾坤袋係還定係唔還？嗰個弟子伸出手，好似貓玩老鼠咁撩咗一隻食指，想要咪自己嚟攞咯。杜火兒唔出聲啦，嬲爆爆咁擰轉身。嗰個大隻佬弟子打咗個喊路，急咩啫？等多半炷香又唔死得人嘅。杜火兒眺望住虛空，眼裏邊蘊含住森然嘅殺機。你最好考慮清楚啊！我如果同井師兄真係舊識，而且關係非淺嘅話，你呢條小命就係保唔住噶啦！你想和解？哼！憑咩啊？嗰兜友兩隻手翹喺心口度，呢樣嘢唔使你操心，山人啊自有妙計。我既然有辦法做到守門弟子，咁咪一定有辦法保住自己嘅。佢擰轉頭打咗個乞嗤，吱吱悠悠咁行翻去原位啦。算你黑仔啦！杜火兒唔再多講，一心只係想早啲離開啫。將呢度發生嘅事原原本本咁話俾蘇玲知，等佢嘅最終決定。過咗10分鐘到，嗰個打探消息嘅克拉弟子興高采烈咁翻嚟啦。佢向住嗰個大隻佬弟子打咗個眼色。喂，大肥羊啊，查唔到任何背景線索啊！內門可以排得到名嘅同門之中呢，冇聽講過係邊個嘅仙氣之靈係呢條靚妹。計我話呢，大概係邊兜友得到啲意外之財，想嚟龍蛇院度揾下靠山咁啫，就揀中咗井師兄呢條線咯。除咗咁之外，再都冇其他可能噶啦。嗰個大隻佬眉頭舒展開，不動聲色咁收起乾坤袋啦。你確定？克拉弟子拍晒心口，實食冇黐牙。嗱啊，死靚妹，唔通仲想留低飲茶？杜火兒連頭都冇擰，嬌小嘅身軀化為火浪升空啦，隱隱約約似乎聽到佢殺機凜然咁講啦。我哋仲會見嘅。挑，再見面又點啊？你吹得我脹啊？就算今次走漏眼，間接得罪咗蔣師兄，我頂籠咪換3日面壁。而你呢？我就要等你哋主僕2個打後嘅日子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啊！蔣師兄係親傳大弟子，我二哥係親傳6弟子啊！我舅父係水雲仙界13仙將之一，舅母喺紅婆管事手下做嘢嘅，比背景論靠山，你攞咩同我鬥？殺昂嘅你！佢惡死能登咁掠咗啖痰，
解開個乾坤袋嚟分贓啦。嗱，兄弟，每人150萬，記得向上邊孝敬啲啊！我孝敬我二哥，你孝敬你表姐啦。我哋兩個全權聯手喺呢個守門嘅位上面，好好咁撈翻嚿皮。黑拉弟子好似殺熟狗頭咁，我要100萬得噶啦，剩低嘅都係你嘅。阿眾師兄啊，你出嚟嘅多過我啊嘛，向上孝敬嘅人呢亦都比我多。我呢只要孝敬我表姐就得噶啦。你唔同啊，你除咗要孝敬你二哥，你仲要同你舅父舅母嗰度送翻啲噶嘛。講好嘅平分，我啊點可以揾你着數呢？呵，你條靚仔識做啊，得啦，我記得噶啦。而另一邊，急急腳咁趕翻去水居院嘅杜火兒，可謂係氣急敗壞，個人都仲未從半空飛落，嗰把聲已經喺院裏邊回蕩啦。二舅，我俾人蝦，你理唔理啊？搬走咗好委屈啦，正一強盜嚟噶，冇黐線噶，連細路仔嘅嘢都搶，乜鬼有水運先噶？明明就係山賊盜，快啲啊，俾我將洛塵現制嘅底牌，我要將龍蛇院夷為平地，激死我啦！尖叫聲不停咁響起身，杜火兒係上摁下跳，就爭喺院裏邊放火噶啦。幫卓小鼎煉化完丹藥嘅蘇玲聽到咁大動靜，即刻一個閃身跳咗出嚟。火兒啊，做乜嘢啊？邊個激親你啊？佢摸住杜火兒嘅頭殼，冇事冇事，有我喺度啊嘛。靚妹仔真係想喊咁口啦，一副受盡委屈嘅可憐樣。啲錢地冇晒啦，佢哋搶走晒你要送俾鄭師兄嘅仙晶，仲鬧我係阿貓阿狗，嗰個崔大哥啊，仲唔俾我走添啊！咩話？你受咗傷啊？杜火兒踎喺花機隔籬，有氣無力。心傷，不過都係算啦。嗰兩個來門弟子周圍都好犀利下噶，唔係你打得過噶。依筆賬呢就暫時記低先，等你打得過佢哋嘅時候呢，再幫我報仇。你唔想欠喬晚堂人情，我亦都唔想你因為我去欠人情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正喺度講緊，杜火兒岳高個頭，先至發現蘇玲早就消失得無影無蹤啦。第849章上門討要。300萬中品仙晶，話多唔多，話少亦都唔少。蘇玲就並唔介意重新幫井冠雀準備一份同等價值嘅謝禮嘅，只不過仙晶俾人搶咗，杜火兒俾人恰啊，呢樣嘢就已經唔單止係關乎到個人榮辱嘅啦。如果佢係水韻仙界嘅弟子，唔理係內門弟子定係外門弟子，亦或係身份最高嘅親傳弟子，明知打唔過對方，咁就只能夠暗啞底嘅啫。就算係俾人恰到眼淚鼻涕一齊流，咁亦都冇符。喺華夏嗰陣，各門各派嗰啲唔成文嘅規矩，蘇玲就係親身體會過噶嘛。崑崙、玄門、佛門同道門，甚至係崑崙所設立喺紅塵俗世嘅京都總部，弟子之間嗰啲坑坑氹氹、陰謀陽謀，簡直都可以寫翻一本《甄嬛傳》嘅啦。嗰種人前行禮、人後捅刀嘅小人做法，蘇玲就不屑去做，亦都發自內心咁感到反感。奈何只要有人嘅地方就有算計，唔理係窮鄉僻壤嘅山卡拉，亦或係燈紅酒綠嘅都市，就算係無數修行者所向往嘅聖地仙界，照樣亦都走唔甩陰暗層面嘅籠罩嘅。身為無塵仙界嘅親傳弟子，現任龍王之主，喺水韻仙界俾人搶嘢，仲係被兩個守門弟子打劫。呢條消息如果傳咗出去，蘇玲自問就丟唔起呢個架啦。佢就真係冇辦法面對一眾師兄師姐，難以向師尊洛塵交代，所以佢一定要嚟討翻個公道，盡量去保住無塵仙宮嘅尊嚴啊！唰唰聲，蘇玲急速咁飛行，窿口窿面，好快脆就嚟到龍蛇院嘅主大門啦。見到咗杜火兒口裏邊所講嘅嗰兩位守門弟子，
嗰個大隻佬弟子呢，姓仲，單名一個斌字，仲斌。眉角生咗一笪黑拉嘅弟子，姓裘，叫做裘邦炎。兩個人都係真仙五品嘅修為，喺10年前晉升為內門弟子嘅。一見到蘇玲，啱啱先去分到贓款嘅仲斌，不由得收斂起笑容，挺直條腰，用秘術傳音啦。裘師弟，今日真係好日喎，啲水魚一隻跟住一隻咁游過嚟嘅，呢鋪真係要發達啦！裘邦炎掃咗一眼停留喺半空嘅蘇玲，面色有啲好奇咧。仲聲啊，你從邊處睇出佢係隻肥羊噶？話着得麻麻地啫，修為亦都一般啫，都仲未嚟得切鞏固嘅真仙二品。切，外門弟子冇走雞啦，佢咁嘅身份又有咩游水啫？頂籠咪幾百塊下品仙精。仲斌怪笑咗起身，伊人不可貌相，海水又不可斗量。嗱，你仔細咁睇下佢條腰度楞住個乾坤袋，絕對唔係通街都係嘅 cheap 嘢嚟。裘邦炎定眼一睇，即時就發晒青光啦噃。咦喂，係極品乾坤袋嚟喎！哇，好嘢啊！呢條靚仔比啱先嗰條靚妹仲肥喎。下品乾坤袋就唔值錢嘅，仙界修行者人手一隻嘅嘛，3、5千塊下品仙精就買到嘅啦。中品乾坤袋要翻10倍，裏邊所煉製嘅儲物空間亦都過得去嘅，而價錢啊，大概10萬下品仙精啦。但係只要乾坤袋嘅品級提升到上品，咁冇翻8、90萬中品仙精根本就搞唔掂嘅，更加唔使講極其之稀有嘅極品乾坤袋啦。就好似我咁啊，修行到而家勉強先至整到件上品乾坤袋，仲係我10年前突破真仙5品晉升內門弟子嘅嗰日，我表姐忍痛割愛送俾我嘅咋。仲斌兩隻手背喺身後，手指尖喺腰間輕輕咁哼住，一枚極品乾坤袋至少價值500萬中品仙精，而且仲屬於有價冇市嘅嗰種添。一般情況之下，就算係各界親傳弟子，亦都唔一定可以搞到手。呢隻契弟啊，佢韌動嘅食指慢慢咁收翻啦，面色有啲凝重。佢喺邊處得翻嚟嘅呢？裘邦炎都係一啲都唔在乎。理得佢邊度搞翻嚟嘅？只要呢條靚仔冇背景冇後台，等陣嗰隻極品乾坤袋就係我哋噶啦。總之啊，實不相瞞啊，我表姐咁照住我一早就想送翻份禮俾佢，表示下心意嘅。呢個極品乾坤袋我睇中咗啦，就算佢500萬中品仙精啦，除咗我哋兩個需要上供嘅嗰部分，剩低嘅空缺我諗辦法補翻，你讓俾我得唔得啫？哦，咁咪由得你咯。兩條友正喺度傾緊偈，蘇玲已經從半空落咗嚟啦。佢屏氣凝神，躬身行禮啦。兩位師兄，啱先嗰個仙靈細路女係我派過嚟嘅，嗰300萬中品仙精係要送俾井冠雀井師兄嘅。你睇，說話講到一半，蘇玲再次抱拳行禮啦。可唔可以將啲嘢還翻俾小弟？又或者我願意攞出50萬中品仙精嚟俾兩位師兄做辛苦費，煩勞你哋為我通報一聲啦。正喺度蠢蠢欲動嘅仲斌恍然大悟啦。哦，原來你係嗰條靚妹嘅主人啊？唔係，佢係我個妹。我喺仙界生活咗咁多年，仲係第一次見到有人將仙氣之靈當成妹噶噃，真係開眼啊，大開眼界。佢面向蘇玲，右腳直接攬出一步。阿妹係邊個妹啊？邊種妹啊？係斟茶遞水嘅妹妹仔啊？定係夜晚幫你暖床嘅妹妹啊？反正家陣得閒，我就唔介意你噏多幾句。蘇玲夾硬忍住把火，係親妹。嗰個仲斌仲想繼續潤蘇玲嘅，一邊嘅裘邦炎已經鳩鳩屎屎咁插嘴啦。咩仙靈女仔啊？我哋根本冇見過。咩乾坤袋啊？咩300萬中品仙精啊？靚仔，我睇你8成認錯人啊！講係邊個指使你向我哋身上潑污糟邋遢水噶？你有咩目的啊？喺講說話嘅同時，佢迫不及待咁釋放仙力威壓啦。
妄想將對付杜火兒嘅手段重演一次。你眼睇住對方橫蹦蹦咁，冇道理可以講嘅，而且一句唔埋就要喐手。蘇玲就算再好脾氣，呢陣時亦都佛都有火啦。嘣一聲，平地起驚雷，光罩從天而降。蘇玲岳高個頭向後暴騰，從容咁閃避開。侯邦賢即時覺得驚訝啦，避？你可以避到幾時啊？你係真仙二品，我係真仙五品啊！周圍嘅巨大差距已經擺到明噶啦，你攞咩嚟反抗啊？蘇玲心神外放，仙力澎湃，喺佢嘅手指之間，突然間就多咗一張明黃嘅符箓，靜雞雞咁啊燃燒着咗啦。喺拜入無塵仙宮嗰陣，佢唔單止收到咗師尊洛塵為佢準備嘅拜師禮，仲獲得咗諸位師兄師姐所賜予嘅禮物啊！有仙精，有丹藥，有睇到人面都紅晒嘅奇離古怪嘅雜書，亦都有佢從來都未見過嘅古怪嘅小物件。當然啦，仲包括一系列蘇玲原先以為用唔上嘅符箓，比如呢一張由五師兄邵斐送俾佢嘅一擊攻殺符，蘊藏住佢真仙六品嘅修為，用嚟對付呢兩個真仙五品嘅守門弟子，真係啱使到飛起。符箓燃燒成灰，即時湧起咗漫天殺意。蘇玲立掌向前猛然一拱，殺招已經喺無形之中凝聚啦。